買樓而家梗係唔買住先啦，有得租啊，先體驗下先啊嘛。嗱，各位街坊咧嚟到我哋珠海咧，可以選擇性係非常之多嘅。嗱，如果你嘅預算咧係3000幾啊到1萬幾啊，咁你可以咧就係考慮我哋珠海呢邊嘅。嗱，而家咧你喺我哋呢個人工島口岸呢邊咧，大概咧坐車咧就係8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呢個四季雲山啦。呢個係一個新盤嚟嘅，亦都係一個租盤。咁啊，非常之靚仔一個小區，又有小區園林啦，又有會所啦，又有泳池啦。咁啊，大概咧佢都係80幾平方咧，都係3500-6蚊左右啦嚇。咁啊，佢呢個位置咧就非常之方便嘅，行落街步行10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去到北深潮流街啦，同埋呢個華發商都啦。好啦，俾大家睇下四季雲山咧，佢呢個 VR 嚇，嗱呢個咧就係房間裡面嘅 VR 嚇，全新㗎嚇。咁咧全部喺我哋珠海呢邊租樓咧，基本上咧啲家私電器啊嗰啲咧冚唪唥咧都係配好晒㗎啦。咁啊，你唔需要話你自己再喺香港嗰邊咧搬啲家私電器過嚟嘅，你只需要拎個包就可以嚟得到㗎啦。我哋呢邊嘅話咧，租盤咧一般咧都係1年起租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覺得冇問題啊，我想租個2年啊、3年啊，咁都係可以簽2年、3年都冇問題嘅。咁啊，最短嘅時間咧就1年左右嚇。嗱，呢個就係四季雲山啦。咁如果你覺得可能呢個盤唔啱自己，咁啊想體驗一下我哋呢個十字門片區。十字門片區嘅話咧，其實佢好得意嘅。譬如你係想要一房，佢都係3000幾蚊，但係2房又係3000幾蚊。咁如果你係租3房嘅話咧，4000蚊都可以上車去租到呢啲樓盤㗎啦。咁當然有啲朋友咧，係想要一種比較繁華同埋咧要品質嘅樓盤咧，好多人都會留意中海環宇天下。咁中海環宇天下嘅話咧，86平方左右咧就係去到5000蚊。如果係你要睇啲景嘅126平方啲4房嘅咧，咁佢就去到1萬蚊左右嚇。咁要視乎你自己本身嘅一個預算嚇。好啦，咁俾大家睇下咧，中海環宇天下呢邊嘅租盤嘅價格嚇。佢一般咧86平方咧係5000蚊左右啦。如果係129平方咧就係去到8000蚊。呢個係低樓層，睇唔到景嘅。咁點解129平方咧佢會咁貴咧嚇？我俾大家睇一睇下。因為咧129平方咧，佢係好特別嘅一個戶型。呢個戶型嘅話咧係4房，而且係睇到咧澳門塔景嘅。睇下嗱，睇唔睇到澳門塔景？呢度就係澳門嘅塔景，可以睇到煙花匯演嘅。咁中海環宇天下咧，佢係有吉房出租，亦都有裝修好嘅。即係亦都有配家私嘅。有配家私嘅話咧，就去到差唔多1萬蚊到12000蚊左右嘅。呢個咧就係佢個戶型，咁可以睇下咧佢呢個3D 嘅戶型嚇，4房嘅一入嚟左手邊第一個房，佢係1、2、3、4開間咧都係睇到澳門塔景嘅，所以咧睇景觀嘅房咧就會貴些少。咁當然啦，你係睇啱咗嘅話咧，我哋都可以同業主傾，可以配家私嘅。若果咧你係想話我唔需要配家私，反正我自己都 OK 嘅，可以買啲家私自己再入嚟住都冇問題。咁中海環宇天下咧，佢個小區品質小區裡面嘅環境都係好靚。佢嘅管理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係我哋咧十字門片區咧最有品質嘅一個小區。No.1 嘅管理嘅小區嚟嘅。咁有啲朋友覺得哇，好似呢啲咧都太貴咯喎，有冇啲更平㗎、更有性價比㗎？好，有嘅。我哋咧喺港珠澳大橋呢邊坐車呢度直去到呢個位置，呢度係邊度啊？坦洲。咁咧坐車嘅時間咧就大概咧係20分鐘左右啦。就去到我哋坦洲最近嘅裕豐名門，仲有就係中澳春城，同埋咧就係佳景康城呢幾個樓盤係最近珠海嘅。咁佢個租金咧係3房嘅話咧都係2500到3000蚊左右。裕豐名門你可以睇到嚇，比如82平方嘅3000蚊啦，或者係86平方嘅3房係2600左右啦嚇。如果係去到咧差唔多100平方左右咧就3500左右嚇。呢啲咧都係佢嘅一個租盤。細面積些少，比如90平方啊、119平方呢啲嘅話咧，都係3000蚊啊、3200啊，左右咁樣啦。咁越大面積嗰
個價格咧就越貴，同埋咧佢個裝修越靚嘅咧，價格就會貴些少啊。咁啊，仲有一個咧就係中澳春城嚇。中澳春城呢邊嘅話咧，譬如好似你租111平方呢啲面積段嘅話，都係2800啊到3000蚊左右。啊，你好似呢啲咁樣裝修一般般嘅咁2400啊都有。如果你要啲非常之靚仔，可能就貴多200-300蚊一個月左右啦嚇。咁啊，你喺大陸咧係好方便嘅，你無論喺我哋坦洲住又好，或者咧喺我哋珠海呢邊住都好，你係足不出戶都可以咧買到日常所需要嘅嘢，甚至乎係一棵葱一個蒜頭都係可以咧就係落單。然之後咧，就係呢個快遞佬咧，即刻喺半個鐘頭之內都會送到去你屋企噶啦。所以咧係唔存在話周邊有冇街市啊，周邊有冇商場啊呢啲，即係你要去行出街去行去買呢個問題嘅。其實呢個問題已經解決晒，所有你想要買嘅衣食住行嘅嘢，全部都可以喺網上落單，非常之方便嚇。而且咧喺珠海居住嘅成本咧係低過香港。咁當然，如果你覺得可能珠海呢邊我覺得好似都俾我嘅感覺係可能嘅成本仲要高啲喎。我仲想要居住嘅成本再低啲咧，可以考慮坦洲。坦洲嘅居住成本咧係比珠海咧又低多一半嘅價錢嘅喎。咁所以嘅話咧，大家想要喺珠海或者喺坦洲呢邊咧租樓住，聯繫一下主播，講俾我聽咧你自己嘅預算、你嘅需求嚇，咁樣咧我可以按照你嘅預算需求咧同你匹配咧合適你嘅租盤嘅。